幾啊？要開遮先得啊！喺呢度，因為頭頂冇樹啊。我又冇分話邊個方向咁樣。係啊，就唔使話分住啲人流行。啊呢邊咧就成品多，即係成盤咁樣砌好晒，好似呢啲咁樣，直接買翻屋企就得㗎啦。乜價錢你睇你點啊？呢個平啊，呢個係23蚊嘅，聽講話風行牛奶啊，白切薑葱白切雞牛奶啊，呢度燒都幾靚嘅叉燒啊，又或者呢個3層肉啦，細細份唔使叫好多啊嘛，甚至乎拼盤啊可能大啲啦。呢一嚿咧係嗰啲啫喱狀啊，雞皮下脂肪嘅啫喱狀，係夾唔起嘅。有呢個咧講明嗰個雞係靚㗎啦嚇，亦都唔會太鹹嘅，就試出來有頭有尾啦。今年我哋就多寶魚，多寶魚咧就老少適宜啊嚇。咁我咪淋啲豉油上去，咁就得㗎啦。觀眾大家好啊！祝大家新年快樂啊！恭喜發財！咁今日咧，我哋係會同阿爸阿媽食團年飯嘅。咁啊，當然食飯今晚咁啊，所以咧，而家我哋出嚟行下街先，嚟一個我哋好多年都冇嚟過嘅花市。其實好似都係嚟過1、2次，就係天河花市。佢一次都未嚟過。我嚟過1次嘅，我記得係。就喺個體育中心裏邊嘅咯，即是話咧，正佳廣場對面啊，係啊，體育中心地鐵站。咁啊，據說呢個可能會係廣州最大嘅花市，係咪咧？我覺得唔係嘅，不過點都好啦，去睇咗就知㗎啦。我都好少嚟呢個地鐵站，我記得咧，以前咧仲喺個洗衣店做嘢嘅時候收錢啊，咁樣我就會嚟呢度收嘅咧。前邊嗰個就係其中一個鋪頭嚟嘅。咁啊喺 B 出口出，見有人拎住風車 C 出口喎，好似 B 出口好 ，C 出口 ，C 出口，啲小朋友都嚟玩咯喎，好多喎，喺呢度上去啦，就喺呢度啦，好易行嘅啫嚇，就喺前邊入去，咁啊喺個體育場館嗰度嘅。以前咧仲會睇波嘅時候啊。仲有波睇嘅時候咧，就係喺呢個口出嚟嘅啦，好快嘅啫。另外對面就係廣州酒家啦，除咗總店以外咧，應該呢個會係最長時間嘅啦，就喺嗰度。咁如果一路往前行咧，穿過呢度，其實呢棵樹啱好遮住咗咧，就係正佳廣場嚟㗎。你喺呢度入去，咁啊呢度係一個花街嚟嘅，同埋有停車場嘅喎，好多嚟天河遊玩嘅人咧，揸車啊揾停車場咧都會停呢度嘅，聽講會平啲嘅。時尚天河5蚊1個鐘咁經濟啊！咁我就快啲停啦，早知就真係5蚊1個鐘喎。喂，咁啊抵停喎。至於花市就冇錯啦，咁啊見到好多靚仔靚女一支一支靚花拎住出嚟咧，你就知道我嚟啱地方㗎。再嚟，仲有呢度咧除咗係足球場以外啊。咁啊，仲有一個籃球場同埋游泳池㗎。應該呢個面前呢個就係游泳館嚟㗎啦嚇。平時佢都係會開放㗎。因為係公眾使用咧，所以其實唔係收好貴嘅。我記得係。快行啊！今日好熱啊。至於嗰邊睇唔睇到就係正佳廣場啦。因為你見到萬豪酒店就知道係㗎啦。就係太古匯應該係。有匯豐銀行喺嗰度辦公嘅，呢度會有更大嘅機會見到大灣雞跳舞。大灣雞一跳起身轉個圈嗰種咧，咁仲有咧，琴日啊，咁我都有睇社交媒體啊，關於荔灣路嘅花市咧，最多人講嘅咧就係啱好俾我遇到嗰個大灣雞同埋肯德基出巡嗰個環節啊，大家好興奮。係啦。2隻雞喺度打交，仲有一隻喺外邊睇。行完冇嘢行，我哋可以過去對面正佳行下係嘛？行咗呢度再講啦。係啊，對面咪正佳廣場都咁大隻字寫住。30度。係啊，33。
33冇，梗係冇啦。但係咁曬都有㗎啦。哇！曬到都睇唔到個屏幕，26度，26攝氏度，真係曬，開晒啊！好多人喺度影相。過嚟天河花市，經過都會經過，平時揸車喺外邊經過咯。以前成日睇波嘅，咁同埋朝頭早好似可以跑步嘅，圍住個體育場。咁天河咧點解會咁旺咧？以前啊嚇，其實就係因為體育中心呢度嘅啫。以前咧呢度係一個機場嚟㗎。有機場㗎天河。係啊，咁就係呢度咯。係啊。係啊，同埋燕塘都仲有一個嘅。咁然之後後來咧，咁啊城市發展呢度仲搞機場做咩啊嚇？咁咧就起咗呢一個體育場。咁啊有游泳池啦，有籃球場咁嘅。咁啊到最尾咧就大到附近都旺咗啊！譬如話對面嘅天河城啦，咁咯，好晒今日。我呢度仲諗住有部單車入去添。呢度仲有 show 睇啊！係咪喺呢啲入邊㗎？梗唔係啦，咁樣搞花市，笑死人咩？喺嗰度㗎。試過一次嚟過，咪有條死僆仔放風箏仔割到我條頸嘅，你記唔記得嗰次啊？前面睇機動遊戲㗎，唔係花市咁嘅，點解會？唔係好似花市。係咯，睇個樣真係唔似花市喎。行到去先啦，同埋好曬嘅。你睇落去咧，前面嗰棟樓嗰度啊。係就到㗎啦，就到㗎啦。其實仲有好遠，有花市有望到盤吉啦。呢個靚仔已經着成咁樣啦，前邊呢個仲要除咗件外套，夏天嚟嘅。同喺吉隆坡冇乜分別嘅啫嚇，吉隆坡係潮濕啲咯會，小朋友仲要立起個褲腳先得啦，如果唔係會曬親。好想像個新正頭生熱痱啊，係啊，細個係會生熱痱㗎嘛，啲皮膚嫩啊，咁啊先頭嗰個肥弟弟都皮膚好嫩，年初一生熱痱咁啊，好笑。但係天氣好嘅好處就可以睇到啲高樓大廈，呢個係中信廣場。咁啊，正前方就係做足球場嚟㗎啦。呢度係觀眾入口啊，動態奇幻山海經，唔知玩咩嘅。飛喺呢度入去，但係冇人行嗰邊嘅，全部都係行呢邊。會知呢啲係咩車咧？呢啲車咧係電信公司啊攞嚟駁信號㗎，即係你可以想像下係大型嘅 WiFi 啦嚇，但係佢唔係手提電話。信號係手提電話上網信號，唔係 WiFi 嗰啲。OK， 兩間公司都有啦。中國電信同埋中國移動。我個花市係咁嘅。嗱，雖然人多啊，但係佢地方空曠咧，唔會似翻到去越秀啊、荔灣啊，甚至乎海珠咁樣行遠啲都唔知個老婆行咗去邊嗰種咯。就係呢度啦。係啊。前面就會見到兩隻好大嘅大灣雞喺呢度，應該會唔會係最大隻咧？咪就係呢度咯，前邊啦，前邊圍住嗰個體育場一個圈，係啦，係啦，冇錯冇錯。咁我哋早咗個站出嚟啊！如果唔係，其實喺體育西站都方便嘅，但係嗰度太多人啦，大灣雞元素。至於呢邊係一幅畫嚟嘅，呢幅咩畫？使咗好多錢㗎！哦，天河嗰啲建築物，嗰個係黃村啦，我都認得。係好靚喎，嗬！你屋企啦。又或者嗰啲高樓大廈，有啲天河居民仲可以揾到自己屋企喺邊啲。住邊度啊？呢個人是淨係廣州定係只係天河咧？唔知啊。可以揾到邊度咧？呢啲字好細嘅，同埋見到人喺度廣場舞，同埋廣州嗰啲巴士咯，應該全部都係天河區嚟嘅。認得啊，海心沙，即係亞運會開幕式嗰度咧，呢度應該係花城廣場嘅。呢個獵德嗰棟樓係嘛？似啊！哦，嗱呢個咧就係我哋而家所在嘅地方啦，就係體育中心啊，隔離係天河城啦。購書中心都有好多花嘅，同埋好多遊客嚟玩咯，帶埋狗狗嚟影相，開心嘅。你試諗一下，其實我哋好多觀眾都係啦，喺好凍嘅地方嚟到咁溫暖嘅地方咧，係好開心。
另外亦都會見到有好多外國人咯，仲有人喺度賣啲小食添。我哋去前邊嗰度行，即係大灣雞後邊嗰度，呢兩隻就大灣雞咯。天河咧係外地人多啲中意嚟嘅，冇廣州人點可能啊？我都係啊！相比起我哋平時去開幾個花市咧，感覺上呢度講普通話嘅比例係會高啲嘅。呢度係有一個會場，心願場。咁啊前邊就係賣花，我哋去睇下賣花嗰啲地方，兜個圈行下啦嚇。因為今日咧，我哋食晚飯咧，其實唔使分兩輪啊，因為今日拍攝影片咧係除夕嘅前一日嚟㗎。阿爸阿媽咧，聽日啊要同阿三叔食飯啊，三叔咧即係都 book 唔到位啊嘛，今日就同阿爸阿媽食咯，提早一日㗎，所以咧就唔使咁早去食飯嗰度咯。到呢度就開始多人啦，亦都冇之前去幾個花市咁嘈雜啊。上一集咧，我哋去到荔灣路花市，好嘈好嘈。翻到房屋企咧，瞓緊嗰陣都覺得好多人喺度講嘢。嗱，有靚花啦，拉埋架車嚟拉啲靚花走啊！又或者發燒友咯，影相影翻張靚相。大家知唔知道呢位先生拎住呢個係咩咧？呢個叫五代同堂啊！黃色嘅好靚嘅，咁但係要配翻啲紅色嘅花咯。天河花咩價格咧？串金68蚊3支。然後空曠喎，但係咧都多人嘅喎，仲好行啦咁樣嗬。貴又唔係貴到好駭人聽聞喎。琴日我哋咪見到18蚊一杯嘅，或者叫一槍啦嚇。呢度25啫喎。咁你話去到滘口梗係平啦，10蚊。價錢唔貴啊，所以都幾多人買㗎，唔係話掂行掂過就算㗎。20零蚊咁咧，如果你話使100蚊咁，其實咧都可以佈置到個廳好靚㗎，都多人㗎喎。啲水仙開晒花啦，就喺正前方嗰度咯。又或者靚仔拎住呢個係紫羅蘭啊，唔知9蚊9一份嘅喎，唔係好離譜嘅喎。好靚嘅水仙啊，好香啊，開晒啦已經。後邊仲有啲黃色花朵㗎。我老豆今年都冇搞水仙嘅，懶。有好多好多。繡球啊，100蚊2盤就係下邊呢個咯。都好多人喜歡喎，30蚊3束，咁又唔貴喎。呢邊30蚊3束啊，包到幾靚啲花。仲有豬籠入水嗰個應該係叫，即係食蚊草啊！我諗唔到咧，呢度都咁多人嘅，諗住應該冇荔灣區咁有氣氛啊咁噶啦，都唔係嘅，因為佢夠大嘅，同埋個名咧好響嘅，天河啊嘛嚇。我哋仲會睇波咧，就係會咁樣上去嘅啦。咁啊上到咪驗票咯，驗完票入去睇咯，入到去咧就不設劃位嘅，通常係好多吉賣。年年大吉，好似一個吉海咁啊！要開遮先得啊！喺呢度，因為頭頂冇樹啊。我又冇分話邊個方向咁樣。係啊，就唔使話分住啲人流行啊！你中意點行都得，真係夠大啊！係啊。琴日嗰度唔得啊！琴日單方向行嘅咋，呢度就隨便點行都得。比起荔灣區呢度就唔會有太多嗰啲小朋友喺度擺賣㗎啦，唔會㗎啦嚇，少之又少啊！所以荔灣區係最好玩就係呢一樣咯。
呢個係賣5代同，哇！呢個果好靚啊，45蚊一份。好多人咧今日係第一日放假，法定今日係第一日嚟㗎。咁啊，會唔會係今日就專門過嚟行花市咧？亦都唔出奇。98啊，呢個桔係喎，98蚊。喺你哋嗰度又要幾錢啊？咁樣一盤桔。相比起之前我哋去過嗰兩個花市咧，呢度咧就感覺上後生啲啊，感覺上後生啲㗎啦。天河啊嘛，咁但係你話全部都係講普通話咧，又唔係喎。啊，老闆都係粵語嘅嚇。嗰度有好多休息區，可以坐喺上邊唞涼咯。138蚊一盤，係一盤啊咁樣，砌好晒㗎咯喎，但係要識種咯。呢就68呢個，甚至乎30都有平有貴，任君選擇。全部都係5代同堂啊！咁感覺上咧，荔灣區啊嗰啲花市咧就要你 DIY 多啲嘅。啊呢邊咧就成品多，即係成盤咁樣砌好晒，好似呢啲咁樣，直接買翻屋企就得㗎啦。咁價錢你睇你點講咯。哦，上邊有一條一條掛喺度，仲有啊，呢樣係唔食得㗎嚇，冇人食嘅。佢亦都係到時候就會跌落嚟㗎啦嚇。超多水仙呢度。咁水仙咧，如果你識咧，好似我老豆以前咁咧，自己戒咗佢嚇，切嗰個水仙頭，咁到時到後佢就會開啊。但係如果唔識咧，其實你就要好似呢度咁樣啦嚇，買翻去。咁然之後咧，我阿媽咧就會以前嚇就會攞個紅紙咁樣包住個水仙，咁啊好靚啊真係。我30蚊香港翻到嚟，咁每一次都讚我老豆，哎呀，真係砌到啲時間咁好，開花好靚啊咁，好開心㗎。係一個咧俾高樓大廈圍住嘅花市啊！前邊又有越秀集團啦，幾棟樓，嗰邊有萬科啦，兜翻去嗰邊仲有好多唔同嘅集團啊！哦，呢度開始賣嗰啲大風車，哇！呢個風車好大啊，幾大風車？呢啲可能上唔到地鐵嘅，太大。我以前有一年買。行咗咁耐，感覺上咧呢邊都未有嗰啲小食賣嘅，會唔會呢度冇小食賣嘅咧？唔知啊嚇，行下就知啦。啊，坐晒上邊咪唞涼咯。同埋咧，唔見佢哋有拎住啲食物啊，可能真係呢度會冇嘢食㗎。老婆教路啊，嗰個呢個5代同堂係唔食得㗎，有毒㗎。賣菠蘿啊！哎呀，咁都有喎，都未見過啊，真係得意啊！呢個成個紅色嘅菠蘿啊，染色嘅應該係。咁行咪就拖住多人啊，多鋪頭啊，所以價格唔算好昂貴嘅。如果你話得3分1檔口嘅，啲價格一定係會好昂貴嘅，9蚊9嘅。呢邊冇好行啊嚇！話好大陣蒜頭味啊！係啊，老婆話好大陣蒜頭味，係，大家明㗎啦嚇。其實已經係比我想象中要好㗎啦嚇，我想象中係會更惡劣㗎，比我想象中好嘅。呢度啊冇荔灣路、西湖路咁逼咯。咁啊，細路仔都係啊，多數喺晒路城區。係。荔灣嗰度。頭咧，我哋坐地鐵嚟啊，經養基，哇，好少人啊，地鐵站。個個可能已經翻晒去老家，或者今日第一日放假，屋企搞衞生，唔出奇嘅。啲遊客嘅呢度多唔出奇嘅喎。係啊，佢實會過嚟啊。係啊。天環。佢去天環啊、天河城啊、正佳啊嗰啲行完咪順便過嚟呢度行下咯。荔灣啊，老廣多啦。去車仔嗰啲。係，老廣州人去荔灣。海珠都係啊！風行牛奶又推出佢哋嘅產品啊，補貨啦又。嗰支咁好飲嘅
薑葱白切雞牛奶咧，攞咗翻去俾我媽同我個女飲，個女話：都幾好飲添喎，仲要。阿媽就冇意見。我們看嘛。過癮喎！喺中信下邊行花街，好多人買喎，好搶手喎啲花。哇！捧咗一盤好大嘅蝴蝶蘭出嚟啦！呢度要包翻先得嘅。咁啊甩咗啲花，係啲係168就又唔算話好貴好離譜喎，可能暖啊今日係呢一樣係中意嘅明碼實價，唔係嘅要問啊開㗎，一睇你個樣就知開388咁，咁都無謂啦。最憎嗰種嘅，呢個明碼實價呢一點係中意嘅，雖然我哋唔買。買呢個蘭花。係，哦呢個蘭花都幾靚喎。佢又唔係米仔蘭咁喎，細朵。細朵咪好咯。係細朵好。細朵先好睇其實。嗯。鏡頭正前方呢個係賣緊水仙花，係啊，漳州嘅水仙頭，我哋會叫水仙頭啊，係最靚。點解要叫水仙頭咧？佢係未到農曆新年之前咧就唔開花噶嘛，唔發芽噶嘛。之前咧就好似一個球咁嘅啫。咁漳州就喺廈門嗰邊咯，冇咁晒，我哋又過翻嚟呢邊行下睇啲工藝品有冇咩得意嘅，但感覺上冇咯，因為都行咗幾耐啊，我哋感覺上唔夠大良啊嗰啲得意喎，全部都係呢啲。感覺上咧喺一德路攞貨嗰啲咧，即係唔會話有啲小朋友見到要扭計叫阿媽買嗰種咯，唔見。買嗰個嘛，你不是買咗2個嗎？同其他花市一樣啊，都會有人即席揮毫寫揮春嘅，呢啲係要付費啊，同埋都應該唔平㗎呢度。呢個畫線係點嘅咧？唔係呢個，你啱啱攞翻學。再嚟到呢度就係賣桃花，呢度啲桃花開得靚過琴日喎，可能再暖咗啦又。其實一浸水就開㗎啦喎。有咩竅門令到啲桃花開得靚啲咧？加啲糖。加啲糖。唔知係咪啊？唔係加個桃花度啊，加嗰個斬出嚟嗰度啊，下邊個盤嗰度啊。我有咁嘅講究。開佢㗎底下，剁十字啊！剁十字。係啊。咁啊先至好吸水。水啊等佢。同埋都係唔可以違反呢個。我記得有一年定律嘅，你不能夠開到綠色㗎嘛。哦。即係好似呢啲，你想佢快啲開花，你又剁開十字，擘開佢。哦，即係等佢吸多啲水。漂亮啦！有食物賣啦，但係唔係好精彩，係有啲士多啤梨啦，有啲椰子水啦，冰糖葫蘆，同埋呢個係棉花糖嚟嘅。哦，啲風一吹到好靚啊！揸住佢坐地鐵仲靚啊！咁後邊就係貓屎咖啡啦，同埋內蒙古奶製品嚇，一眼望晒，我諗都冇乜邊間會好精彩嘅。即係你話如果咧喺度整檔現場煎漢堡包咁就發達啦。哦，呢個弊啦，唔見咗啦，阿媽啦，肯定。呢個啦，呢個係最受歡迎嘅，個個小朋友都要買，好開心嘅食到。個老豆去排隊，阿媽同個女喺度等住食咯，都啱嘅。好耐未見過牌子叫第5季嘅，就係呢度見翻喎。買支飲下啦，有呢個勁啊，呢個平啊，呢個係23蚊嘅，聽講話風行牛奶啊，白切薑葱白切雞牛奶啊，呢度免費飲啊，嗰度派啊。啊嗱，有隻雞啊，我都見到，琴日嗰隻雞咯。賣緊酸奶。
呢啲咧就叫做行翻個桃花運。點樣解釋咧？你一定要買咗個桃花，跟住喺嗰個花街嗰度行一個圈，咁咧講明明年有桃花運㗎啦。我掛住睇人桃花運咧，個老婆又唔知行咗去邊啦。哎呀，哦喺後邊嗰度。買啲咩馬嚟？又買馬？一德路嗰啲啦，或者呢個 Hello Kitty 喎，係咪 Hello Kitty 啊？要開住啲遮，呢度好熱啊，太曬啦。30度㗎，過年30度真係。好多年未試過啦。暖年啊！係咪遲咗過年啊？今年講翻個古仔，大家回想一翻之前咧唔係農曆新年，係做冬嗰日咧，同大家嗰集影片，大家記唔記得？當時咧我就曾經預言過農曆新年咧就應該係又凍又落雨嘅。咁啊，至少呢1秒鐘咧，我呢個預測係錯㗎嚇。過幾日唔知過幾日唔知。不過我覺得都唔會係好凍同埋好大雨嘅，因為其實睇到嘅北方都唔係好多冷空氣落緊嚟嘅啫。咁啊錯咗啦，呢個預言啊！好耐都未試過咁近中信廣場，之前試過嚟過一次會計師事務所，入邊笪地線鬼度啊！係嘛？因為嗰次都係最行線啫，或者因為整親咗。裏邊有肯德基啊，嗰個肯德基好靚嘅，大家有機會翻嚟坐下食下。咁同埋天河體育中心咧，平時咧唔係咁旺嘅時候咧，會有2種活動比較多人做嘅，就係一種打籃球啊，同埋打乒乓波咯。打籃球嗰部分咧係會有啲國家隊嘅女子籃球隊員嚟呢度咧，同嗰啲男仔打㗎。係啊，因為咁樣先操 fit 得到自己啊嘛。咁啊，同嗰啲好差嗰啲仔咧，男仔咧，佢贏晒嘅，你知道係。不好意思。之前買過8塊錢。前邊靚仔都話呢度啲花多過翻去越秀，梗係嗰度咁窄，冇辦法㗎。好難賣得出嚟。價錢貴咪唔賣咯，又唔係得嗰度有。兼入去。又窄咧，你買咗拎住走好麻煩㗎。呢度停車場咁平啊，就算譬如好似我咁，如果我真係要嚟呢度買，唔係做唔到㗎。不過車嚟5蚊個鐘啫嘛，有乜所謂啫？下邊仲有特使充電添。跟然之後你買完托住架車揸車走咯。哦。但係你要翻去北京路揸車去北京路買花，好靚嘅水仙，好大盤。我買幾棍粉紅嘅。一定要嗰個盤咧係咁矮身嘅，好靚啊！張相我講，而家買咗翻去好多都未開齊嘅，買咗翻去咧，咁咧佢就會開嘅，過幾日大年初一嗰日最燦爛。咁有親戚朋友嚟拜年嘅時候咧，就可以俾佢睇啊！我整嘅叻唔叻咧咁咯，價錢亦都唔貴，好似嗰啲細盤38嘅，呢個我估68啦，我估嘅咋嚇。先頭我哋見到個好靚嗰個紅柳啊，叫做成條都係紅色，好幼啊。咁仲有嚟到呢度咧，我哋發現一個問題啦，唔見有牌坊嘅嚇，會唔會喺嗰邊咧？咁我哋會行一個圈先走嘅嚇。因為都基本上睇過晒，但係要揾翻有個牌坊出嚟，暫時未見到。大灣雞就見到啦，按道理應該喺大灣雞隔離嘅喎，冇牌坊？唔知啊，睇咗就知道。哇，好鬼熱啊！開心，但好熱。而家我哋落去地下商場行下先，或者買支嘢飲下咁嗰啲。如果有位坐嘅話，咁快就到高嘅個冬天。係啊，咪過幾日活動嘅，同埋仲有揾唔到牌坊啊嚇，牌樓或者叫牌坊。揾唔到。冇所謂嘅呢邊。天河冇所謂啦荔灣啊，啱。咁正嘅你。係，冇錯。舊年荔灣區經濟表現都不如理想。咩不如理想？係非常不如理想，梗唔係啦。唉，好過從化，好過增城。冇辦法。係啊，你知唔知啊？係快行啊！唔好講呢啲啦。請大家如果翻到嚟內地咧，見到呢啲
氣球咧，你唔好行咁近啊！我有個同事嘅哥哥啊，喺佢屋企嗰度咧，咁啊，有人行過咧，有支煙仔，咁食煙仔冇辦法㗎，人哋合法嘅，焫着咗一個，跟住一把火，跟住我個同事個哥哥咧，就都幾麻煩啦嚇。咁而家個人應該冇事嘅，咁你唔想惹啲麻煩啦，所以咧避之則吉。對面咧就係我哋去坐地鐵嘅地方啊。咁呢度叫天河北路啊，如果冇記錯嘅話，我之前咧去睇牙醫咧，其實就喺前邊啊，所以喺天河咧，除咗天河城呢度我都算熟㗎啦。我哋喺度咁樣慢慢行過去就係坐地鐵㗎啦，去時尚天河下邊坐地鐵。落去邊落去下邊就喺呢度過去啊，買支檸檬茶啊，咩鬼都好啦嚇。周信唔夠仲可以嚟呢度買利口福。好似已經進駐咗香港喎！之前喺香港嗰個美食博覽會咧，都睇過佢哋嘅攤位嘅，因為有晒包裝好啊呢啲。哇！交換下，係，有水賣。啲寫字樓區咁農曆新年啊，個個都唔使開工㗎啦嚇。平時我就係嚟呢度牙醫覆診嘅咯，咁啊都係嚟呢個便利店度坐下嘅啫，嚟呢度買支水，忍唔住喺度便利店坐下，買咗啲嘢食。我發覺咧，一出太陽就好容易攰啊嘛，一凍就瞓覺多，就好瞓。哦，關東煮呢個全家便利店啊，仲有條大肉腸添。呢度加埋咧，唔計後邊啲飲嘢咧，呢個唔關事啊。呢度加埋20蚊都唔使，今晚唔使食。今晚唔係，今晚起碼7點先開飯嘅。7點先食咯。咁你唔使唔早去嘛？我哋今晚翻去芳村食啊，仲有啲茄汁喎，便利茄汁。你嗰個好唔好食？攞少少咯。嗱，你自己揸住。呢個腸仔咧唔算難食，但係你話好食就一定唔係嘅。行到個人有少少餓。我食個菇。你食個菇啊嘛？隔離我都可以食嘅。您收请品牌路乘车。係晏晝嘅5點半，咁我哋咧就嚟到食晚飯呢度啦。呢度係芳村花地嘅，咁啊之前咧已經嚟過一次飲茶，當時喺度 book 咗位嘅。今晚啊，我阿爸阿媽、個女啦、老婆啦同埋舅父一齊食嘅。都入去年年順喜宴呢度入去嘅，都係餐廳啊。而家6點都未夠啊，好多人已經係嚟到㗎啦。講下今日嘅經歷先啊，講呢度。咁呢度咧就之後講過呢，聽日先係除夕夜嚟㗎。我哋提早一日食咧，就唔使分兩輪，有呢個好處。因為分兩輪你會食到好趕啊！好似而家咁樣，我哋而家嚟到個女，佢中意幾點鐘嚟咪幾點鐘嚟咯，遲少少都冇所謂。好多人都好似我哋咁。好多人都好似我哋咁，冇錯啦。全部都滿座。同埋仲有呢度一定要一早 book 好晒，全部坐滿。咁啊，如果今日嚟咧，就可能真係未必有位啦啊！可能有客人唔嚟，咁咪 no show， 咁咪冇錯。我哋幾時 book 啊？成個月之前已經 book 㗎啦。咁啊，通常仲有一件事情係咁嘅。通常咧，如果除夕嗰晚團年飯咧，好多餐廳咧都會叫套餐嘅，但係至少呢度唔使。又或者有啲餐廳提咗一日係唔使叫套餐。係啦，今日係唔使㗎。分兩輪梗係要啦，快脆上完咁樣牡丹樓咁樣食到咁咯。咩啦？除夕夜咧，我哋會叫團年飯嘅廣州人。咁啊，最緊要咧又講個意頭。咁啊，食雞就一定係要㗎啦。雞咧一來就以前啊，即係冇嘢食㗎嘛，有雞食好矜貴嘅。其一，其二，意頭亦都好啊。我以前唔講意頭啊，因為雞咧聽起身好似有個吉字咁嘅，而且咧有頭有尾，雞一定要啊，就唔可以話斬得例啦。咁一係你就冇鬼叫啦啊！一叫咧，尤其係一家大細坐埋一齊食咧，就最好就有頭有尾，寓意咩啊？一年到頭有頭有尾，咁樣解作嘅。咁啊，甚至乎咧有啲仲話攞個
雞頭對住個長輩，我覺得咁樣就係唔啱嘅。我哋就冇，至少我哋屋企就冇咁樣做㗎。咁第二種嘢食咧就係發財豬手，咁啊一聽個名都知道好嘅意頭啊！豬手發財就手，發菜即係發財咁咯。咁啊仲有蠔豉要擺埋落去嘅，就寓意好事。發菜豬手蠔豉加埋一齊就發菜豬手好事咁解嘅。咁仲有咩？仲有魚嗱，先頭我講個雞有頭有尾啊，攞個雞頭對住人冇，魚頭就冇乜所謂嘅嚇，亦都係寓意有頭有尾嗰條魚一定要成條嘅。你可以叫細啲，你可以叫唔使咁靚嘅魚，但係最好咧就成條嘅有頭有尾。咁解咁咧？而家咧仲有啲食法係點咧？佢又因為我哋仲會食蝦嘅，點解要計蝦？燒蝦蟹就唔叫嘅嚇，通常唔叫蟹嘅。燒蝦就可能會擺埋喺個魚嗰度一齊蒸又得，又或者如果或者攞茄汁蝦碌都得咁咯。咁啊仲有就係燒肉啦。嗱，通常咧嚟到團年飯咧就未必一定係成隻豬上噶啦嚇，唔可以唔使㗎啊！但係咧就寓意紅皮赤壯咁啊，身體健康紅火火啊嘛。咁啊仲有一種咧就炒豬脷都有嘅原來。咁但係咧通常我哋脷咧就要叫脷就唔叫蝕嘅，蝕咧蝕本咁解啊，唔好意思啊係嘛？脷，所以咧我哋食飯咧就講意頭啦。以前啊細個嗰陣咧食團年飯之前啊，阿媽都會拜下神嘅，即係話俾啲祖先聽嗱，翻齊人嚟啦咁樣解。咁啊第二咧以前就會啊，而家就肯定唔會啊。食飯咧啲骨咧要落地下嘅嚇，意思咩咧？就財氣就唔好流出去外邊。咁啊呢啲都算啦。啊，仲有一種係好傳統嘅，就要謝灶啊。咁啊灶君咧就保佑一家人一年啊平平安安啊。咁你要俾翻啲着數佢噶嘛，係嘛？可能會煎咗條魚啊，俾啲燒肉啊，斬咗牛雞啊，咁啊擺喺個灶頭嗰度，咁樣謝灶嘅。唔知你哋仲會保留到幾多啦嚇？咁啊，但係咧，即使呢啲唔保留都好啊，一家人坐低食一餐飯就係最好嘅、最傳統嘅，係咪？睇下我哋食咩咧？唔記得講，先頭我哋係開車嚟噶嘛，喺路上咧，平時呢條路最快我試過30分鐘，真係不能再快啦！疫情另計啊，但係先頭咧，我哋20分鐘就嚟得到啦。咁啊，最新我哋試過9個字啊，開到嚟呢個位，但係而家就20分鐘就到。條路咧少咗好多人啊，好多都翻咗去老家啦。今晚會食咩啊？雞肯定食噶啦，白切雞1681隻，有叉燒都幾靚嘅叉燒啊，又或者呢個3層肉啦。細細份唔使叫好多啊嘛，甚至乎拼盤啊可能大啲啦。蝦唔要白灼，可以試下呢個椒鹽蝦68蚊一粒。嘅話有佛跳牆啦、拆魚羹啦，呢啲都可以。咖喱牛腩啊，不如要咖喱蝦好過啦，我覺得就因為咧通常咧我哋中國人傳統就農曆新年期間都唔食牛啊，以前牛係耕田咁嘅，耕田都食埋意頭唔好，即係當然依家就唔會係再攞個牛耕田嘅，但係即係最好唔好咯嚇。一個會比較食得少嘅就係鏡頭見到呢兩種啊嚇，新年流食苦瓜唔好啦，新年流食豆腐都係唔好嘅。OK。咁啊，其他就悉隨尊便嘅，基本上都豬手啊，豬手可以試呢個，係咪68蚊一粒啫嘛？蠔豉咁啊會，蠔烙都冇問題噶噃，係啊。羊排118，芥末鹹豬手都可以，5柳蛋好靚喎，炸生蠔88。咁啊，既又要好食又要好意頭啊嚇！佢哋呢度咧主要係做飲宴嘅，絕對唔會話太過失禮人啦。年年順著巢丁可以啊！呢個仲有葱油淋魚，嗱魚咧你就可以叫呢個啦，係咪？咁啊，盡量叫翻條有頭有尾嘅。咁啊，仲有膏蟹啊，各種，呢個得意啊！呢個都好。咁啊，我哋已經落好單啦。咦，好啊，有咁多嘢食。
咁啊目測1000蚊應該都落到樓㗎啦。 9個計埋甜品。仲有甜品啦已經。6個人。半單啱啱好6個人啊！生菜、魚當浸時蔬、羊排、雞一隻啊嚇，多寶魚，150蚊有找，仲有蝦啦。呢度豬手68，我哋冇叫啫。阿爸阿媽講緊，佢哋聽晚同阿三叔食嗰餐個豬手168，呢度係68係嘛？我哋都好耐未試過翻嚟芳村呢度食團年飯啦。咁啊，最記得就係疫情嗰陣喺對面食，舅父。疫情前一晚封城，你攞咗好多口罩俾我哋，頂咗1個月起碼嗰袋口罩。對面不過東海灣啊嘛，對面冇咗你啊嚇。咁啊而家就夠晒熱鬧啦。已經算紅㗎啦。哇！好靚啊！好靚啊，好好食㗎呢個。咁咧啱啱好一人一隻，就唔使分開啲梨啦。咁啊，我唔客氣啊，攞咗先㗎咯喎，啱好喺我面前，好唔好啊？咁啱嚟到我面前就，咦？上次我哋係咪食過㗎啦？已經。我哋飲茶。哇！好靚啊！佢上邊呢度係一個朱古力嚟嘅。有朱古力咁㗎喎。咬開裏面係 cream 嚟嘅，下邊個底座咧係朱古力嗰啲蛋糕。正啊！第一個送上嚟嘅，笑哈哈，哈哈笑，笑88蚊一斤，過年㗎，合理啊！我哋有得揀一個9節蝦，但係9節蝦又貴啲，188。咁又好似冇必要，因為我哋都唔係未食過9節蝦，係咪？咁啊食翻呢啲一樣咁開心嘅啫。都幾靚啊，幾新鮮。嚟啊，到個葱油雞啦，咁啊有頭有尾㗎，一定係要咁嘅。係唔係魚喎？直頭黃鱔嚟喎，有趣啊！又睇下同我哋去到順德食嗰啲有幾大唔同啦。不過呢度咧都係標榜順德菜㗎。哦，仲有豆腐添喎，腐竹啊，咁啊都係一種好好嘅意頭啊，腐竹咁解啊，寓意來源係腐竹咯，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呢度？檸檬葉嘅。哦，即係仲有檸檬葉啊！好清新。咁好。啲線都好爽。有啲攬人。係喎，有檸檬葉喎，少少胡椒粉味，同埋嗰個檸檬葉絲應該係就相得益彰啊！仲有欖仁亦都係好香嘅，欖仁喺下邊啊！呢度見到有個欖仁嚟嘅，呢個係中餐就咁好啊！我哋上次咪食過有一次喺嗰個乜鬼嘢啊？幸運樓。幸運樓。已經幸運樓啦。自己發温啲嘢。幸運樓嗰集出嚟咁嗰次。嗰陣係疫情第一餐之後。係啊。又坐得辛苦，好窄。幸運樓啊！又高人。又唔好上輪咁樣。凍嘅。今次嗰啲嘢啊，一早個主人就攞咗出嚟嘅，咁鬼冰冰嘅賣緊。我見係最差嗰隻係。所以啊，你唔好去嗰度。呢啲肉都好緊實啊，唔係好散嗰種啊，幾好嘅喎。好彈牙嗰啲黃鱔。呢個時候咧都發咗信息嚟，就通知我到時啊睇煙花喺邊個口入啦。咁我哋應該係呢個口啊，洲頭咀12、13區應該係啊嚇。記得攞手高大啫。攞到呢每一個區都有限制入去啊，冇錯啦，我哋係口得街入去噶嘛。呢個女發版嘅蒜香骨配薯條。又唔好油喎，佢會唔會空氣炸鍋咧？唔知啊。順德菜，黃鱔飯嗰度啦。哇！使唔使喺度啲豉油啊？好。得未啊？俾啲添。再俾啲啊？俾啲。唔好咁鹹。我打開佢睇下先。好。
有紅棗。咁我哋又唔叫主食啊，我諗過炒牛河冇理由牛啦。咁啊，然之後咧就諗過炒飯，不如就煲仔飯好過啦，咁咯。你揀啲靚，你食啲雞胸肉啦你。都幾好，都幾好。新年嚟計算幾好㗎啦。因為通常呢度食團餐㗎嘛。係啊，新年嚟計算幾好。食團餐幾好。嗯。啲米都好靚。係。哇！好大煲喎。啱好啦嘛。唔知我老婆經常講嘅團餐即係咩？團餐咧就係一個菜單裏邊有啲乜嘢食，幾多位888咁嗰啲就叫團餐啦嚇。通常好多時候咧佢都係因為固定咗個客係叫邊啲餐㗎嘛，所以佢就會整定擺喺廚房。咁你一嚟啦就一嘢全部擺晒上台面。咁好似我哋今日呢啲食下又上菜，食下又上菜，呢啲一定唔係團餐，而且團餐冇可能會有煲仔飯。係啊，團餐同你做煲仔飯。點煲仔飯啊？開玩笑喎，嚇！試下啲雞啊！呢一嚿咧係嗰啲啫喱狀啊，雞皮下脂肪嘅啫喱狀，係夾唔起嘅。有呢個咧，講明嗰個雞係靚㗎啦嚇，亦都唔會太鞋嘅。個雞好好係嘛？個豉油好。豉油啊！放嘅筷子落去。個雞都好好。琴晚嗰度啊，琴晚我哋捉咗兩個半鐘，真係，因為真係唔趕時間，所以冇乜所謂。我哋因為想睇夜晚嘅燈飾啊嘛，個半鐘。睇住佢咧，我哋坐咗好耐，坐咗1個鐘啊！全場由我哋一台客坐到全場坐滿，得2個係上咗菜嘅。咁我話應該唔關我哋事嘅，應該廚房問題喎。喺尾度做先上，接嚟試下呢個先。羊排都嚟埋啦。個蒜香骨好啊！佢裏邊係有蒜香味嘅，個皮又唔會話好硬。呢啲就係好好食嗰種蒜香骨，就係呢種，同埋排骨嚟嘅，唔係嗰啲雪藏到好硬啲肉嗰種嘅。爆咁快！呢啲要攞手食，呢個好啊！諗唔到啊！呢個咧其實我唔係好想要，個女話要，但係食起身好好。料黐我哋好，而且佢仲有啲碎喺上邊啊！呢度再夾嚿瓜，好食啊！蒜香骨好好食啊！仲要係唔係一般好食啊？嗰種好硬啊！啲肉有啲肉好硬啊嘛，呢種係香脆㗎。嚟到呢個啦，每個都食過啦，咁啊到我，睇落啲飯都幾軟熟，黃鱔都真係幾好喎，甚至乎可以講係近期團年飯味道比較好嘅一餐。佢係味道好嘅。唔錯，個飯好好，佢唔會太乾，亦都唔會話裏邊係好多油嗰種嘅，唔會。好老實講啊，解唔夠啊，專程揸車翻到去台山啊、開平嗰啲咁嗰啲就真嘅，但係都不足。呢度比嗰度靚。接落嚟梗係試埋羊扒，咁就有魚味上嘅，生菜味上嘅嚇，我哋係記得嘅。呢個唔會太油膩，都幾好。上次呢個唔漏，
上次食就油嚟啦，今次唔錯呢個，菜都嚟埋啦，好寓意啊！生菜，我哋揀咗上湯嚟，魚湯浸啊，但係條魚仲未嚟喎，唔緊要啦，寶物沉歸底。個生菜係呢種嚟嘅，即係細條啲嘅，唔係嗰種好粗好大嗰種。咁啊，都祝大家生財啊！明年係今年啊！呼萬喚就使出來，有頭有尾啦！今年我哋就多寶魚，多寶魚咧就老少適宜啊嚇！咁我咪淋啲豉油上去，咁就得噶啦。咁啊食埋條魚，咁啊今年就過個肥年嚇。試埋條魚先咧。英國嘅經濟又唔得。最終埋單840蚊咯，咁啊一人100鬆啲，可以啦，100多少少就得啦，幾好幾好。